好，今日訪問我啲同事先啊。咁你知我哋係一個理財顧問團隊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阿 Keith 喎，喂 Keith 其實你點解會做保險嘅咧？其實我做保險嘅原因係因為我想我將保險嘅事業第時傳俾我仔女咯。咦 OK 喎，呢個其實有傳承嘅諗法啦。係咁另外又想問下，其實譬如你平時一日嘅工作咧，大概點樣安排？其實如果平時嘅工作安排咧，就會係返早會啦，然之後就會搞公司嗰啲MPF 嗰啲啦，另外好多客嘅 claim 都會處理嘅。行政啊、係賠償啊、冇錯服務咁樣啲啦。冇錯喂，咁啊八卦香港人嘅生活先，不如Keith 你開下你個袋啊嗱，因為我即係喺公司冇耐啦，而家啱啱翻嚟。咁啊，不如平時你有個袋會裝咩咧？我哋出去見客嘅時候。呢度就係一啲公司嘅 MPF 嘅 form 啦。另外，喂，一定要有個電池嘅，係啦，因為要充電寶，充真電寶係要用嘅， OK，好多時候冇晒電。跟住另外就一啲嗱，依沓都係 form 啦。另外呢啲就我自己一啲工作上需要可能連嘅 label 啊，或者一啲信件啦。哇，好整理喎！仲有仲有一定有部簽單用嘅簽單神器 iPad OK，冇錯。OK， 非常好嗱，努力咁啊，我哋 update 下啫，咁啊係，大家一齊努力加油 OK。好。